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Randercell 全球首席 Christine， 今日想介紹一個我哋非常之好嘅產品俾大家，就係我哋嘅保濕隔離霜啦。呢個隔離霜咧係非常之正噶，佢適合任何年紀、任何膚質嘅。OK， 佢可以有效地咧一搽塊面咧就變成一個水膜咧，將你之前搽落塊面嘅所有嘅精華啊同埋 cream 咧鎖死喺你嘅皮膚入面，冇咁快乾嘅。同埋最緊要嘅咧就係幫你保護你嘅皮膚，唔好俾一啲有害嘅物質咧滲透入你嘅皮膚入面嘅。咁我而家不如做一個小小嘅實驗俾大家睇咧。咁好似而家呢一張白紙咁樣啦，咁就代表我哋嘅皮膚。咁我可以喺個白紙嗰個位咧，就搽少少我哋嘅保濕霜啦。跟住我哋咧喺隔離咧揾一啲有顏色嘅 ，OK， 例如我哋啲化妝品啦，咁樣搽落去嘅 ，OK。咁你睇下有搽呢一個，兩個都有搽我哋嘅有顏色嘅 cream。咁好啦，等佢滲透一陣嘅話咧，我哋望下我哋如果冇搽我哋嘅隔離霜嘅隔離呢一邊咧，你見到啲顏色係滲透落張紙嘅，但係有搽我哋嘅保濕隔離霜嘅咧，我哋抹咧係完全冇晒㗎 ，OK， 所以證明咧我哋咧就算搽咗呢個我哋隔離霜之後再化妝嘅話咧，啲色素係唔會滲透落我哋嘅皮膚度嘅。咁好啦，今日講到呢度，有咩問題可以隨時 WhatsApp 我哋52257000，我係 Randercell 全球首席 Christine， 拜拜。